我姓馬嘅，咁本身喺呢度咧，世圍角村咧經營咗超過40幾年㗎啦。咁我哋係1981年開嘅。我哋間餐廳咧就個特色就係舊啦，時間好耐，即係停咗喺個時光隧道40幾年㗎啦。咁我哋個背景咧就喺石圍角啦，咁佢開村嘅時候咧一齊成長嘅，去到而家咧我哋都係即係一手經營咁樣啊，咁我哋冇轉過手。咁我哋賣嘅嘢咧都比較簡單嘅，就係80幾年代嗰陣時啲大家都趕住返工，咁我哋沖個奶茶，食個多士，食個西多通粉，即係最傳統、最傳統嗰啲茶餐廳嘅食物，咁售賣直至到而家。我覺得我哋嘅餐廳唔係在於個餐廳有幾耐，而係在於個餐廳裏面嘅人。佢可以做，每人可以做多少少，而變到一個比較大嘅多一啲嘅力量，可以幫到一啲有需要嘅人，可以做到一啲特別嘅嘢咯。咁變咗我哋個經營嗰度咧，我哋都希望，佢哋有菜賣，有肉賣。咁如果個價格可能爭少少，即係貴少少啦，咁我哋可以負荷到嘅，我哋都希望可以幫襯翻佢哋咯。我哋咁微不足道，人哋都嚟幫襯我哋，唔係幫襯其他啲大集團。咁我哋又可以用上下游嗰個概念，我哋幫襯翻一啲同我哋個力量係差唔多或者更加嘅小嘅商戶。咁我哋咪幫襯翻佢，咪變咗形成咗一個生態圈咯。咁佢可以繼續經營，因為我哋係做飲食噶嘛。咁佢哋都可能有機會食早餐啦，或者係口渴嘅時候可能買杯咖啡飲啊咁樣，咁可能有機會幫襯翻我哋啦。咁變咗大家咧喺個區嗰度咧都會有個生意可以做得到，我覺得係正向嘅，係嘛？即係從經濟角度嚟講，呢啲咪可以叫做雙邊貿易。咁你幫襯我，我幫襯你咁樣。咁好似我哋以往嚟講，我哋街市未識嚟嗰陣時咧，上面仲有好多鋪頭啊，朝頭早啲菠蘿包啊。方包啊，我哋都喺呢度麵包鋪供應嘅，嗰間叫家家眾啦。咁又或者係我哋有陣時啲文具啊、啲電器用品啊，我哋都喺翻園區呢度屋村嗰度買嘅。咁譬如以前有街市嘅，我哋啲蔬菜都係喺嗰度供應嘅。咁後期都冇咗，我哋先至再靈敏利用我揾嗰啲供應商啫嘛。後期街市開翻，我哋又繼續幫襯翻呢個街市。咁即係正正就好似政府所謂嘅原意，就係大家係每條屋村有個小社區，係大家係自給自足嘅，大家可以就係顧客幫襯翻，可能係商戶。咁跟住咧就係同商戶咧建立一種緊密嘅關係啊！小店我能夠有多餘力量咧，我就可以做多少少嘢。只要每人行多少少，香港有700萬人，咁啊行多700個少少嘅咯喎。咁如果再多少少又唔同咯，即係倍量增加咁樣。其實咁成個環境咧，我自己覺得就係不一樣咯。